2026年我有一個願望，我想清晒以塵欄佢，因為我好想買欄，所以我就推出呢個陪我清欄系列。今個禮拜就陪住我去到整呢個 Brownie Square 嘅窗簾，亦都順便教下大家我係點樣將佢哋黐埋一齊嘅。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你哋好啦，我係織嘢啦。咁呢，我係用廣東話去到教你去到編織嘅。咁我希望呢，你能夠識得織嘢之餘呢，亦都享受到個中嘅樂趣。咁我哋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去整呢個嘅 Join As You Go 或者窗簾之前啦，第一件事呢，就需要將啲 Garden Square 收尾啦。收完尾之後呢，就要做個 Seam Blocking 嘅。咁如果唔知道點樣做 Seam Blocking 嘅話呢，大家可以去翻我之前嘅教學片度參考翻。好啦，我所有嘅 Garden Square 呢excuse me 就已經乾晒啦。咁我而家呢，就拆咗佢先。咁拆晒佢哋之後啦，我呢就會去到排序嘅，因為啦，我呢一個嘅窗簾啦，就用唔同色去 combination 噶嘛。咁有啲人可能你用同一隻色，咁你唔使加咁多啦。咁有啲可能係4隻色咁樣前後不停左右配搭，咁你都要排下顏色嘅，咁自己中意啦。咁但係我呢就會做咗個顏色，即係放上窗簾放上去 decorate 嗰陣時啦，嗰個顏色係點嘅。咁我先簡單求其排下先啦。咁樣 OK 啊，係咪啊 ？Yeah, not bad。好，咁我哋咧就開始咧就進入呢個Join As You Go。Anyway， 你中意啦，你一 join 完你就已經完噶啦。因為咧呢一個方法咧最好咧就係唔需要留翻條尾咧，然後係咁縫亂去到收尾嘅。我直接咧就咁樣去到處理晒整個嘅 Garden Square。當然 given that 你足夠欄啦，唔夠欄你都要駁欄，然後再縫啦。咁但係嗰個係另一個 story 啦。要更加知道咧究竟嗰個方向啦，點樣去到勾織呢一個嘅 Join As You Go嘅話咧，大家咧記緊要先去做咗 Screen Cap 先。咁大家咧要跟住啦第一個 Garden Square 啦，咁樣去到勾織，然後2一直勾完第6之後啦，再一直咁樣去翻第1嘅底部，然後再繼續勾到第12底部先轉翻上去。咁但係當然啦，成件事嘅詳細解釋呢，我會喺之後 tutorial 呢去到教大家嘅。好啦，咁我而家呢就開始教大家啦，點樣勾呢個Join As You Go 嘅邊啦。咁但係大家留意翻啦，如果你係要去學，即今個 tutorial 因為唔係教大家點樣去到勾呢一個嘅 Garden Square， 係教大家咧點樣 join together 嘅。咁所以如果你要去學習點樣勾呢一個嘅 Garden Square 咧，記住自己去翻我之前嘅影片去到學習翻就得啦。好，咁咧我就準備白色啦。咁白色落鏡頭咧係難睇啲嘅，不過冇辦法啦，我真係唔想拍咁多，咁就所以大家一齊去到學習啦。好，咁首先咧我哋就先好似之前咁啦，就將條欄啦 attach 咗落去先。OK， 咁好似平時咁樣織 Garden Square 啦。咁我哋咧頭先講噶嘛，我哋咧第一個咧係先打橫，然後再落嚟嘛。咁就好似平時 Garden Square 咁樣去到勾織就得啦。咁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咧，角位啦，我哋會係起角，俾兩個chain 佢噶嘛。咁但係我呢度我就唔做啦，直接就去下一個格，下一個窿位度就咁做個 double crochet。
咁因為啦，the end 翻到嚟呢一度，你 join 翻佢一齊嘅話咧，咁咪已經做咗2個 double crochet 俾佢咯，咁所以唔需要太擔心。好啦，咁嚟到角位啦，咁就照好似平時咁樣勾啦 Granny Square 啊 I mean。咁啊，第一個咧係唔太特別啩，我都唔知點形容，即係冇咩 tricky 位嘅。其實我覺得成件事都唔係好多 tricky 位嘅，所以你慢慢去到學就得噶啦。咁我覺得真係學我頭先所講呢個方法，縫少好多嘢，我真係好怕攞住支縫紉針慢慢喺度縫翻條尾。當然啦，你話我可以其實好似有啲人咁樣啦，將個面啦咁樣搭埋，然後喺個 back loop 兩邊嘅 back loop 啦，然後攞縫紉針啦去到縫翻啦，然後就 join 埋一齊係得嘅。不過都係嗰句啦，因為我好唔中意攞縫紉針，真係唔中意得好緊要，所以我就冇去到用嗰個方法啦。但係我覺得2個方法咧，其實都睇唔到嗰個join 嗰個位嘅。OK， 好啦，下一個。好啦，啱啱咧呢一度就完成咗第一個 square， 由開頭呢度角位再落翻嚟噶啦。OK， 咁呢一度啦，你咧記唔記得角位啦？你要做咗3個 double crochet 之後啦。OK， 然後2個 chain 本身你咪要繼續做翻3個 double crochet 嘅。OK， 我哋咧唔做呢一樣嘢。OK， 我哋咧而家嘅動作咧，你就要攞你第2，即係佢嘅隔離呢一個嘅 Granny Square 出嚟啦。好，做咗2個 chain 之後啦，你咧就要將佢哋咧 join 埋一齊啦。咁角位對角位啦。OK， 然後你就做翻個 double crochet 出嚟先。OK， 就咁就可以噶啦，唔係 I mean 唔係完成晒，係個角位就咁3個 double crochet， 然後啦嗱，我要話翻俾你聽，你而家個動作係點啊？記唔記得頭先講係咁樣編織噶？咁樣嘅勾直啦。Anyway， 咁所以啦，我而家做咗呢個角位之後咧，我咧就要去呢一度去到做第2個嘅3個 double crochet 咁樣去嘅。咁但係你話喂，如果你就咁去到勾嘅話咧，咁咪會2塊嘢喺度飛下縫埋一齊咯。咁所以咧，你去到勾下一個 double crochet 之前咧，大家咧都要做一個小動作嘅，好簡單，一定會識嘅。好，攞起咧你2個嘅 Granny Square 啦，有少少好似 handicap 咁，唔緊要咁，冇問題，係少少啫。你要諗住唔需要再攞縫紉針出嚟咧搞就已經好好噶啦。OK， 好，首先啦，你要將你個棒針你嘅勾針穿落去下一個窿位度呢度。OK。然後攞條冷拉佢出嚟 ，OK， 然後做個 slip stitch，OK， 咁樣你就可以鎖實嗰個針目噶啦。然後就去做翻喺第2個 square number 2呢一度做翻3個 double crochet。好彩冇電之前見到咋，唔係又要擦過啦，超憎。好啦，你勾完第2個 Granny Square 啦嘛 ，I mean 係啦，3個 double crochet， 第二個正方形嘅第2組 double crochet，OK， 第2個正方形嘅第2組 double crochet 啱，我都要諗下自己講得啱唔啱。OK， 好啦，我哋咧又去做個 slip stitch 啦。OK， 記住我哋喺第1個嘅 Granny Square 上方穿入棒針，然後喺下面勾翻條線出嚟，然後直接拉出。
然後就做3個 double crochet。大家可以繼續編織啦，或者 pause 咗條片佢，然後去到角位之後翻返呢條片。好啦，去到角位啦 ，OK。咁啊，而家角位呢，要點樣做呢？我哋呢，其實做嘅方法完全一樣，就係先喺個角位度 pick up 翻條 line， 將佢 slip stitch， 因為 otherwise 佢會碌來碌去 ，OK。然後你就做個第一個角位嘅 double crochet。好啦，留意住啦 ，OK， 因為我哋要定翻住落呢一個嘅角位度嘛，所以呢，嗱，我哋角位我哋係2個 chain 噶嘛 ，OK， 所以呢，我會先做1個 chain， 然後頭先教你噶嘛，點樣 join 埋一齊啊？係啦，就係喺第一個 square 上方 pick up 條 line 拉出嚟，再 slip stitch。OK， 呢度就係 represent 咗角位嗰2個嘅 chain 噶啦。OK， 然後就做翻3個嘅 double crochet。好啦，咁啊，睇一睇翻啦件事。OK， 你就會見到呢，其實咧佢哋而家係 join 埋咗一齊啦。OK。咁我哋又繼續去勾織埋餘下嘅地方。好啦，都提下大家啦。嗱，呢一個係第一個 Garnet Square， 呢個係第2個 Garnet Square 嘛。頭先所教噶嘛，我哋係要轉。好啦，所以嚟到呢度頭之後啦，我哋呢就要再勾埋呢一行。然後亦都如此類推，加一個新嘅，然後就再咁樣 OK， 然後完成一行。咁我勾完第一行翻嚟俾大家睇下。好，呢個係第一個 square 嘛 OK， 咁我就由呢度織咁樣一個 zigzag 形向上又 zigzag 咁樣啦 OK。 好，咁啊織完呢一度之後啦，咁我頭先所講噶嘛，最尾嗰一格之後啦，就開始咧呢度去編織啦。咁啊呢度一直織啦，咁我咧都示範一下啦。當你咧去到呢一個嘅轉角位嗰陣時啦，你要點樣去到做嗰個勾織啦。好，嚟到呢一個嘅角位啦 OK， 呢度做咗一半嘅角位啦 OK， 咁我哋而家做埋另一半啦。首先做3個 double crochet， 1、2、3 OK， 好啦，呢度啦 OK， 記住咯，我哋先做咗一個 chain 先，然後將個鈎針套入去自己 working 中做緊處理中嘅 Garnet Square 嘅角位，呢一個角位同另外角位中間呢個 chain 入面套入 slip stitch， 再送多個 chain 俾佢，然後就做3個 Garnet Square， 3個 Garnet Square， 3個 double crochet。好啦，咁我呢 row 1啦，咁啊由尾呢度勾翻嚟第一個 Garnet Square 嘅底部啦。咁我哋就唔好轉上去咯，OK？ 因為我哋係完晒整個 project 先轉上去嘅。咁而家做嘅嘢啦，嗱，啱啱呢度咧 reach 到個第一個 Garnet Square 嘅角位啦。咁我哋角位其實而家做嘅嘢同頭先差唔多噶啦 ，OK？ 首先 chain 2個 ，OK？ 然後啦，我哋咧就將佢勾翻落嚟，繼續做你嘅 Garnet Square 嘅3個 chain 啦。等我陣先做緊乜嘢？混亂啦，開始，因為好細啊呢個環境，因為我呢度我拉到好細啊個 screen， 咁所以其實我張台好大，我張台係一張 IKEA 嘅有 extension 嘅食飯台嚟㗎。喺我個自己織嘅房度，好大張台。不過當你拍片嗰陣時，你就用唔晒。Anyway， 好，咁我哋嘅清完啦，然後咧就開始落翻嚟呢度做個3個 double crochet， 1、
3，跟住咧就同row 1嘅 square number 2咧嘅attach 嘅方法咧完全一樣嘅。咁我呢度咧唔特別重複啦，唔係條片咧就會超長噶啦。好啦，咁嚟到呢個角位啦，咁我哋啦仍然繼續先係啦，做咗3個角位嘅 double crochet 先，1、2、3，好啦。頭先所教大家啦，個 chain 啦要勾住對方噶嘛 ，OK？ 咁啦，呢一度咧你要勾喺邊一度咧？係嗱，我哋呢度呢個係一個 double crochet，黐線，一個 Garni Square， 呢個係第二個 Garni Square，OK？ 每一個角位大家記得噶嘛，你會俾 chain 佢噶嘛，所以呢度會有個窿位嘅，係咪？呢度有一個窿位，拉大啲先。呢度有另一個窿位，係咪？咁當你啦，因為你要勾翻住佢哋嘛，我哋咧係要打對角去到勾住嘅。換言之係點呢？好，做咗呢度，做咗3個 double crochet， 係咪？我哋先 chain 一下，然後向對角 ，OK？ 呢度對角。打斜對角唔揾佢嘅，揾佢嘅。你點解要揾打斜呢？因為你打斜佢先順嘅。你如果唔係，你咪轉翻轉頭，勁奇怪咯，係咪 ？OK， 所以咧打對角 ，OK， 然後喺上面穿落I mean 套入，然後翹線，下面拉翻出嚟做個 slip stitch。OK， 呢度做咗個 chain 啦，係咪？然後咧就做翻3個 double crochet， 都一樣啦。我成日咧凌空吊起嘅，佢下面嘅作品又有啲重量咧，所以我會拉到好長，咁你哋自己啦要小心啲去控制啦，嗰個欄嘅攞出嚟嘅多少啦，同埋你嘅 tension 啦 ，OK？ 好啦，完成咗3個之後咧，呢度咧就會做咗個角位噶啦 ，OK？ 呢度起咗呢一個 Garni Square 嘅角位啦 ，OK？ 然後做啲咩啊？繼續喺呢一度，因為我哋一樣噶嘛，同你頭先第一個一樣噶嘛，我哋係咁樣勾噶嘛。咁我哋而家咪咁樣再勾另一個咯 ，OK？ 好啦，我都 recap 下啦，驚你哋唔係好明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個，我哋頭先嗰一行翻嚟呢一度，翻嚟添，勾到嚟呢一度之後就轉咗佢落嚟呢一個嘛。咁我哋啱啱呢度完成咗呢一行啦，咁而家要做啲乜嘢呢？就要攞個新嘅Garni Square 啦，attach 埋佢哋一齊啦。咁同頭先教你哋第1、2個教你哋嗰個方法完全一樣嘅。咁你可以先 pause 咗呢條片佢啦，一直勾到角位之後就再翻嚟呢條片度。好啦。去到咧最呢個角位 Garni Square 嘅角位啦，咁我哋先做咗3個 double crochet 先啦，1、好啦，做咗3個之後，先 chain 咗佢 ，OK。然後啦，我哋咧就要揾佢打斜角嗰個角位啦 ，OK。佢嘅打斜角，不如我較暗少少個曝光啊，可能你會再容易啲睇。好啦，應該好啲啦 ，OK。嗱，佢嘅打斜角，紅色我哋頭先教嘅第一個係咪？佢咧個角同角中間咧 ，OK， 角同角。3個 Garni Square 嘅中間，我哋咪起佢角嘅，起角係喺呢一度，睇唔睇到 ？OK， 呢度係一個角位，嗰個窿個角位，呢度係另一
個 Garnish Square 窿嘅角位，我係頭先 attach 咗喺度噶啦。咁我哋而家就要同呢一個去到做啦。OK，攞起你個鈎針，由佢呢個角位角同嗰個角位啊，個3個 double crochet 同3個 double crochet 中間呢個窿套入去，揾翻嗰個 hoop 出嚟，嗰個 loop 出嚟。拉佢出嚟，然後喺呢度做個 chain， 然後就繼續做你嘅 double crochet。咁大家呢，跟翻住之前教你哋嘅方法啦，一直去到勾條邊啦，直至呢去到第2行嘅底部完成咗之後，就可以翻嚟呢條片度啦。好啦，咁我啱啱呢就由下面最底嗰一行啦，就已經一直咁樣勾完之後啦，呢度起角俾佢，角即係好似 Garnish Square 咁樣啦，3個 double crochet， 2個 chain 再加 double crochet， 一直嚟到呢一度啦。嗱，我都想重複做多一次呢一個嘅位置啦。其實呢個位置啦，同你收條邊嘅呢啲角位啦，個動作咧係完全一樣嘅，所以唔需要擔心。亦都佢嘅動作同之前咧呢一度將個角位咧 merge 埋一齊咧，成件事係完全一樣嘅，所以唔好擔心。我淨係重複做多一次俾你睇，驚咧大家會唔明嘅。好，咁收一收翻條尾先。好啦，咁嚟到呢度啦，啱啱咧就去到個角位啦，係咪？咁我哋咧就做3個 double crochet。咁同頭先啦，我哋中間咧呢一個 merge 埋嗰個角位嗰一 part 完全一樣嘅，先 chain， 然後將個鈎針塞落去角位嘅3個 double crochet 各自中間呢個 chain 呢個窿位 ，OK， 然後 slip stitch， 然後再送多個 chain 俾佢，跟住就做咩呢？就係3個 double crochet。OK， 去到最後一個啦，即係個角位啊，呢個係第一個 square。個角位嚟嘅 ，OK， 你做嘅嘢就係先勾咗3個 double crochet。OK， 原理一樣，送翻2個 chain 俾佢，然後將佢 OK 去翻同你你個 chain。最頂嗰個 match 埋 ，OK， 然後黐埋佢，送多個 slip stitch， 送多個chain 俾佢，然後哎呀，好論盡啦，唔緊要，好小事，望一望先 ，OK， 甩咗2個 chain 啫，小事。係啊，真係俾最真實嘅一面你睇啊！然後跟住呢，呢度套翻入去，然後 slip stitch， 唔係，然後再chain。我女頭先開門，所以你哋應該聽到門聲。好，拉咗去，搞掂。好，成個 Garnish Square 咧點樣join together 咧 ？Join as you go 咧就搞掂咗啦。咁啊非常之方便啦。而成個作品咧，你淨係需要收呢條欄尾就撞鬼，超方便。所以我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學下呢個方法。嗱咁咧，譬如我依個因為係
一個嘅窗簾啦。咁如果你話我突然之間咧我放上去覺得唔夠長嘅話咧，你繼續咧加上去就可以啦。或者有啲人咧可能做個帽嘅佢哋，咁啊可以喺呢度加幾個，喺呢度下面加幾個又得。總之你呢個係 anytime 你可以攞落嚟加就可以啦。好，咁我而家咧因為要整呢個窗簾嘅，咁所以咧我會又做多一次嘅 blocking 嘅。咁趁佢乾嗰陣時咧，咁我就開始咧，我呢個車翻呢嗰幾條帶啦，去掛起佢嘅。咁我就用一個6×12嘅template 啦，然後跟住就剪咗9條嘅呢個長方形帶出嚟嘅。跟住咧，我就將佢哋對接啦，然後咧就車條邊位，留翻啲空位，然後再車餘下嘅地方。車完個底部之後呢，我就會將成個 project 呢反翻嘅，將個面呢反翻出嚟嘅。咁嘅動作啦，就會有個 perfect 嘅corner 位啊，咁就靚仔啲咯，冇咁核突咯，亦都條邊呢會整齊好多嘅。咁我就用個棒針啦，對翻嗰啲角位靚仔啲之後啦，就會攞個衣車啦，就將佢呢圍一個即係車翻一個長方形出嚟啦，圍住條邊，將佢封翻個口嘅。車晒個9條帶之後呢，我就會度位啦，將佢呢攞啲大頭針啦，釘喺呢嗰個嘅窗簾嗰度，然後呢就不停咁樣將呢9條嘅帶呢係咁車，係咁車，係咁車，瘋狂咁樣車晒去。咁因為我窗邊嗰個位啦，唔係好方便啦，同埋我亦都懶啦，所以咧我就買呢啲伸縮棍啦，去到將我個窗簾咧掛起佢嘅。咁你見到啦，其實嗰個 size 咧，即係嗰個條條嗰個 size 咧，其實我唔係校得好長嘅啫，真係短短地啱啱 just good fit， 因為我亦都唔係好想咧太長啦，中間嗰個位太多空間啊，咁所以咧你見我比較短，咁如果你想整長啲嘅話咧，咁你自己度翻啱 size 就得噶啦。耶！哇，咁快我就掛咗上去窗度啦，係咪好靚好 colourful 呢？如果你都跟我整咗 Granny Square 嘅話，記住 tag 翻我話俾我知啊，我都想睇下你個作品係點嘅。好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中意織嘢嘅你記得 follow 翻織嘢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